你以為做得多櫃就一定好局促？今次嘅單位咧，我就想證明，就算成屋嘅家私咧做到上頂，都一樣可以好靚、好舒服同埋好有設計感。好啦，咁啊，今次參觀呢個單位咧，就屋主咧之前都同我哋傾過啦，就係話究竟用呢一個乜嘢嘅裝修風格咧？最後尾咧就揀咗一個咧有少少復古風嘅中古風嘅一個設計。今次我哋設計手法咧都有少少唔同啦，同過往我哋會添加咗一啲嘅軟裝嘅燈具咧，融合埋落嗰件家私嗰度嘅。係啦，咁啊講翻佈局先啦，入門口位咧呢個薄身位咧做翻一個鞋櫃嘅位置嘅，好薄嘅啫。咁下邊咧係一啲斜反門啦，就方便我哋可以斜放啲鞋嘅。而呢個位咧都溝咗少少位咧去做翻一個掛遮位嘅。好，咁飯廳咧就喺呢一邊啦，有一張長餐台啦。咁見到呢一張台咧都大概有一張接近1.5米嘅餐台啦。咁平時嘅話咧，可能4、5個人食飯咧都冇問題咁喺度嘅。咁我好咁講翻呢邊先啦。咁我哋呢個入門口位啦，通常咧指定動作㗎啦，都係做翻個弧位啦。只不過今次呢度咧，我用多咗少少位去做一個營造翻個氣氛，所以上邊咧會有一個壁燈喺度嘅。咁下邊啦都係放鞋嘅位置啦，做翻中空位啦。因為呢個位咧後邊都有啲燈掣啊、電掣啊、對講機咁樣啦。咁再入多少少呢度啦，咁啊呢個位咧做翻一個中空位嘅設計啦。中間呢個位啦就做咗一個電力路軌啦，方便我哋咧平時咧有一啲小電器嘅話咧都可以喺度用到嘅。咁呢個位啦，仲加咗一啲金鋼嘅設計啦。過多少少呢度啦，呢個係一個客廳位置啦。屋主咧都放咗一張比較大嘅梳化，深度咧目測都有差唔多1.1米左右。好，咁啊講翻個櫃先啦。咁除咗啱啱講嗰啲物料之外咧，仲加埋，因為屋主都好多 display 嚟緊會放落去啦，都用咗一種茶色玻璃嘅。當然啦，都會做翻啲暗燈嘅效果啦。咁前邊少少呢度咧就係電視位置啦。咁屋主而家暫時未放電視啦，嚟緊放電視咧掛個架喺度嘅時候咧就吸埋咗呢個窿位㗎啦。下邊啦都會做翻啲走線位啦。而呢啲位置咧做咗少少調節設計嘅，下邊係有個反板咧，方便咧我哋放一啲嘅機頂盒啊、毛頂嗰啲咁樣。好，咁不如依家即刻帶你參觀一下第一間小朋友房先。嗱，咁屋主呢個咧係一個男仔嚟嘅單人房啦，就側邊咧有張單人床啦。今次我哋將床咧升到半腰高嘅，又唔係去到好高啊，啱啱半腰高，因為都希望咧出邊個窗嘅陽光咧盡量引入翻嚟呢間房裏邊啊嘛。係啦，一張3尺嘅一張床啦，下邊咧亦都有一個好大嘅儲物空間嘅，咁有2級樓梯仔咁樣上邊啦。床尾位置啦，都做翻個 display 櫃啦，而書台上方咧都會做翻一個好大嘅一個書櫃嘅，咁一張大書台啦。大部分嘅位置咧都會做晒一啲圓角嘅設計啦，始終小朋友都驚佢撞嚟撞去啊嘛。好啦，咁啊嚟到第2間房啦，今次呢個咧囡囡房喎，囡囡房咧就好希望有一個自己嘅私人小天地啊。咁跟住呢邊啦都會有張書台啦，書台咧都向翻住出邊啦，因為出邊都有少少海景咧可以睇到嘅。仔仔同囡囡房咧都希望個顏色咧用翻木系啦，統一翻啦。咁但係主人房咧我哋又貫徹翻個客廳嘅中古風，但係再加多咗少少酒店風格嘅，所以而家即刻再去睇埋。今次個主人房咧，屋主啦都非常之咁放心咧，交俾我哋做設計。佢都係一個要求啦，就係話盡量用晒所有收納空間啦。咁因為本身呢間房咧就有2邊窗嘅，咁但係呢邊窗咧屋主最後尾忍痛咁決定不做埋收納櫃啦，咁就封咗個窗佢。但係當然啦，我哋有2手準備啦，因為咧就算我哋呢一度做翻個大嘅櫃都好啦，後邊有個窗嘅，我哋都會做咗3個櫃嘅。咁入門口呢度咧，做翻個小玄關嘅感覺啦。咁啊上邊咧就做翻一個壁燈啦、吊燈啦，咁咧令到個壓迫感減低。嗱，咁呢個房啦，成個櫃你見到啦，都係做晒上頂嘅設計嘅。咁個木色咧都係呼應翻個廳嘅木色嘅。佢嘅收納量咧係超級之多嘅，2組 L 型嘅櫃已經係做滿晒所有收納㗎啦。咁啊主人房啦，男戶主都希望咧可以喺休息之前咧睇下書啊，或者係做少少工作咁樣。咁所以呢個位置咧，我哋都偷咗一個位咧去做翻一張細細哋嘅書台。一來啦可以咁床頭位置啦，都做翻一個好大嘅床頭鋪順位啦。而床下邊當然我哋唔會放過啦，做一個好大嘅收納床啦，係啦。整體嘅設計就係咁樣啦，出到嚟感覺咧非常之舒服啦，又有型格嘅感覺嘅，亦都滿足晒咧屋主今次所有收納需求。今次嘅單位咧，其實想同大家分享咧，就係我哋今次做咗一個特色嘅中古風設計啦，透過木色啦、弧形線條、玻璃 display 櫃同埋燈光效果，令到成個感覺咧唔會太過重啊，而且仲多咗一種復古風同埋生活感。所以話收納咧唔一定要犧牲設計嘅，只要比例同埋材質配合得好咧，一樣可以做到實用又有個性嘅。如果你屋企都想做到多收納，而且又有獨特風格嘅話咧，歡迎留言話俾我知啦。記得 follow 我哋 channel 啦嚇，一有新片咧第一時間通知你。下個單位再見，拜拜。